我爸爸就當然係一個大人物，佢時常都係咁忙碌，能夠同我哋相聚嘅時間冇媽媽同我哋咁多啦。好多時放工翻到嚟，佢自己都好忙，但係咧喺食飯當中，佢都用好多時間同我哋去溝通啊，好輕鬆咁同我哋去度過一啲即係比較難忘啲嘅時間。喺工作上，佢亦都會係即係有一個好獨斷嘅一個諗法啊，亦都有陣時都會同我哋去分享係一啲時事啊，將佢嘅觀念去教我哋啦。會，但係咧，我好細個開始咧，就將呢個壓力咧，就成為咗我自己嘅性格，就係我會盡量低調。我中意低調啲，我中意係享受我自己嘅生活，而唔係要即係成為一個叫做，因為我父親係一個咁知名度高嘅人咧，就會去要視線底下去生活咯。當我畢咗業翻嚟，最初我都唔係好中意從商嘅，我都有我自己嘅其他嘅即係希望做嘅事啦。到最後都係聽話翻去幫屋企手，咁佢都即係高興就話啊，你肯翻嚟做嘢咧，你就要俾心機啊咁樣咯。其中一個咧就係我爸爸成日都笑咧，揾嘢食咧就揾我啦，我最叻食嘢噶啦。咁佢就知道我好中意食嘢，咁同埋因為細個我自己有病啦，哮喘好多嘢都唔食得。咁到我大啲嘅時候咧，佢知道我中意食某一啲西餅啊、蛋糕咧，佢一得閒佢喺嗰度咧，佢一定會買翻嚟俾我食。咁呢個咧係好窩心。佢好忙嘅時候得，佢去某個地方可能自己去嗰度食飯飲茶，但係佢會記得買嗰一樣就係嗰樣我中意食嘅嘢翻嚟俾我食。梗係媽媽係惡嗰個啦。爸爸永遠都係縱我哋，永遠都係好體貼，有求必應嘅，差唔多係。我諗兩個嘅影響都好大，但係就好唔同嘅。我媽媽呢，佢係一個好注重品德、尊重嘅一個人嚟嘅，咁所以即係我哋嘅家規都好嚴下，好言傳身教咁樣去教育我哋啦。去一路去培養我哋成才啦。雖然細個做錯事俾人罰、俾人鬧嘅時候，梗係唔高興啦。但係其實大咗之後咧，一路咧其實都好感恩，因為我媽媽係一個咁嚴厲嘅人，所以令到我哋咧大家咧家庭觀念啊，或者係即係待人接物啊，種種嘅呢啲嘅處世待人嘅嘢咧，都係可以話教育得好好啦。最嚴嗰一次咧，我哋咧全家咧都好記得嘅，就係當其時我哋喺屋企玩氣球。咁咧嗰陣時可能啱啱係做緊排球女將啦，咁我同我家姐就大家用嘅氣球當排球咁喺度打。終於咧，我哋兩個咧都被罰抄咗2句説話，咁每句咧就要抄10篇，唔係10版喎，係10篇，每篇即係2版啦。咁所以咧就應該係抄咗幾日幾夜，咁仲要講到明，你抄錯1個字，由頭再抄過。咁我哋就即係已經係抄到頭昏腦脹啦。終於當我媽媽去驗我哋嘅罰抄嘅時候咧，佢真係逐隻字驗嘅，然後俾佢捉到我寫錯咗1隻字。咁我淨係即係手都震埋，點算咧？今次又抄過咁，但係當然啦，其實我媽媽嚴啫，其實佢都錫我哋嘅。咁佢就話笑笑口話你抄錯咗啦，不過呢句都算啦，因為我哋應該咧就抄我們以後不在屋內踢球。咁咧我就寫咗屋內踢屋。佢話你踢球踢爛咗都係踢屋嘅，都算啦咁，放過你啦咁咯。我爸爸個人咧係好長情，係好錫佢自己嘅員工嘅。咁呢樣嘢咧係我哋個個都學到，亦都係會即係好希望係可以即係秉承到佢呢一個理念去管理一間公司咯。最有得着、銘記於心嘅咧就係取諸社會，用諸社會。呢個係由細到大佢都係咁樣灌輸俾我哋。所以咧，我哋屋企咧幾姊妹咧都係好有善心，亦都係好出心出力去即係喺社會上做好多工作。
通常都會一個禮拜都有一次嘅。我諗可能因為我哋幾姊妹咧就年紀，即係雖然都有少少大家分隔，但係其實都係好短嘅距離。咁啊，大家都一齊係喺外國讀書。大家都係當其時都係喺同一個地方，咁變咗我諗由細到大喺，尤其是出國嘅時候，嗰個照應啊，嗰個互相嘅關懷呢，係建立咗一個好深嘅感情。方方面面我哋都係即係從來都係好密切咯啲關係。由細到大佢都係除咗我媽媽之外，佢就係即係所有嘢佢都要有份參與去點樣去。即係無論你話係咪管教又好，或者去參與我哋嘅事情都好，咁呢個已經係恆常嘅一件事嚟嘅。會由細到大都鬧交㗎，大個都鬧交㗎。咁但係其實鬧交又好，大家互相有自己嘅見解去爭取都好。都係成長嘅一部分嚟嘅，咁我覺得即係無論幾 close 嘅人都好，都會有大家自己唔同嘅睇法。咁如果大家可以互相包含到嘅，先至係最重要。而家近年大家都忙啦，就已經冇咁多心事，好多時都係傾下公事啦、家事啦，或者係好似話齋好多其他喺外間參與嘅一啲工作咧，有陣時都會大家去傾下講下，攞下佢意見啊咁樣。